喺以下嘅片段呢，我哋會睇到 Moltron 噴頭清潔劑點樣會去到改變汽油嘅特性啦，達到清潔引擎嘅效果㗎。嗱，我哋而家手頭上有兩支試管啦，咁喺右手邊嗰支試管呢，只係普通嘅汽油嚟嘅啫。咁而左手邊嗰支試管呢，就已經添加咗呢個 Moltron 嘅噴頭清潔劑嘅。咁我哋熬完佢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見到呢，左手邊加咗噴頭清潔劑個支呢，就已經係可以好清晰見到嗰個試管嘅內壁啦。咁啊證明呢，加咗 Moltron 之後呢，會令到汽油啦個黏度啦係會冇咁多嘅。咁而如果黏度越多呢，就好似依家依支試管咁樣呢，就即係代表咗呢，佢會容易啲黏住你嘅引擎，容易啲產生大啲嘅汽油粒子，亦都會更加容易產生呢個碳化嘅效果積聚咗喺你嘅引擎氣缸裡面嘅。見到你左手邊加咗 Moltron 清潔劑嗰支呢，係好快咁樣見到啲汽油即刻聚翻晒喺個底度㗎啦。咁除咗呢一個黏度之外呢，佢同時間有另一個效果呢，就可以將引擎裡面嘅水呢就帶出引擎外面嘅。咁大家可能會問啊，點解引擎裡面要有水嘅呢？咁其實雖然你唔會倒啲水落個引擎度啦，咁但係呢，因為燃燒空氣冷縮熱脹呢，佢都會有啲水蒸氣凝結咗喺個引擎裡面嘅。咁好似啲試管咁呢，水同油係撈唔埋呢，水就會漸漸積聚喺引擎呢個底部呢，形成引擎底部嘅生鏽㗎。咁如果我哋加咗 Moltron 噴頭清潔劑呢，佢就會令到將油同埋水呢撈埋一齊呢，就會帶出引擎。而家我試多次俾你睇啦，無論點熬呢，油同水呢都會分開嘅。咁我哋而家加啲 Moltron 噴頭清潔劑落去，咁我哋為咗呢個效果顯著啲，我哋都會加多少少落去嘅。即場開一支新㗎，加落去呢，會見到呢，即刻呢，就已經分唔到兩浸㗎。熬一熬佢，你會見到出咗好多氣泡嘅。其實佢就利用呢啲氣泡呢，就鎖住汽油同埋水，令到佢哋撈埋一齊嘅。咁樣再喺氣缸燃燒，就會將佢哋一次過咁樣排出氣引擎裡面啦。而家我哋可以將佢倒出嚟，大家睇清楚啲。好多氣泡嗰啲呢，就係鎖住咗啲水嘅。咁做完呢兩個實驗呢，我哋接住落嚟就會做最後一個實驗呢，就再一次去到示範呢，加咗噴頭清潔劑之後呢，嗰個改變咗汽油嘅表面張力呢，嗰個效果係幾咁顯著㗎。你而家見到呢個 Bardol 呢個呢，只不過係 Moltron 喺墨西哥嘅另外一個商標，另外一個品牌名稱嚟嘅啫。而家呢，呢個示範呢，就係我哋會倒啲水啦，先。另外呢，就會倒啲油上面呢，就可以睇到佢形成一個油嘅珠，即係水珠咁浮喺個水面度啦。咁我哋就會加啲噴頭清潔劑落去呢，你就會睇到個效果好劇烈嘅啦。就係嗰個油呢，即刻呢，因為佢表面張力唔同呢，就會分成比較細嘅水珠啦。咁喺氣缸裡面呢，就即係話呢，你嘅汽油呢，就會分得更加散，燃燒得更加徹底啦。咁以上呢，就係我哋嘅示範完畢啦。